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西關注，咁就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就分兩段嚟拍啦。咁就呢個就係我頭先做呢個小麥機啦。咁我下一個整嘅就非常之簡單啦。一個全部收晒先。就全部真係好易整嘅啲材料，一兩分鐘就搞掂啦。咁就係鵝卵石製造機，有好多個方法可以整嘅。咁咧。我嘅方法咧，通常咧方法咧就係喺呢度掘啦，咁就跌落去用銀度燒咧就冇計噶啦，咁樣係咯。不過你做到啲嘢可以防止俾用銀燒呢嚿嘢咧，就應該冇可能噶。如果有筆嘅話咧，咁樣就唔該留個 comment 同我講啦，咁樣係咯。今次拍片咧就係拍得咁多啦。好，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就撳個 like 啦。咁想繼續睇落去嘅，支持我嘅，咁樣就喺喜歡差唔 like 即係 like 啦，like 差唔多嘅位置就撳個訂閱啦，subscribe 我啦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